太平，我又返嚟啦！呢次返嚟咁啱撞到正，喺太平有一個 5km Fun Run 嘅活動，慶祝馬來西亞獨立68年。所以我都唔執輸，決定報名參加，着住 apron 一路行，一路揮住馬來西亞嘅國旗。耶！到啦！而家行完啦。The next thing we want to do is breakfast。朝早晨運喺太平係一個好普通嘅 activity，especially 太平有一個咁美麗嘅太平湖。但係晨運之後，你要去邊度食早餐呢？所以呢一次我將會同大家分享幾個我中意去食早餐嘅地點。如果你係第一次睇到我呢個 channel 嘅話，希望你可以俾我少少嘅鼓勵，拉呢條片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。同一個時候，你都可以睇返我上一次介紹嘅太平美食。今日第一站要介紹嘅就係喺廣東會館同埋何仙姑廟隔離嘅雙子樓。喺呢度我最中意點嘅早餐就係咖喱麵同埋椒蛙麵啦。如果你係唔食得辣嘅，但係想試唔使驚，佢係唔會太辣嘅。如果想辣啲嘅話，就加多啲去辣椒醬啦。我細佬哥食嘅時候嘅味道。哦，好特別呢個味。佢辣得嚟，有多少大酸酸地。哇！呢個味道正。太平嘅椒蛙麵同檳城、馬拉吉或者 KL 嚟相比嘅話，佢嘅做法同埋味道係有啲唔一樣嘅。呢一度嘅椒蛙麵嘅湯底大多數都係用橙色嘅番薯熬成嘅，唔會加魷魚絲或者黑豉油或者豆豉。最重要嘅係每一檔都有佢自己嘅特別嘅襯包。所以下一集我將會分享我媽教落嘅太平椒蛙麵嘅做法，到時我先解釋佢有咩唔一樣。除咗咖喱麵、椒蛙麵，你都可以試下呢度嘅撈麵。好薄啊！係咪唔一樣？好似你講好有荷包味咁，係有多少似白骨地咁。係。呢一度朝早7點就開門啦，你晨運之後啱啱好可以嚟呢度食早餐。下一個地點要介紹俾大家嘅就係大名鼎鼎嘅家家茶室。咁嚟呢度係食咩呢？就係食佢哋嘅粿條湯同埋清湯麵啊！佢哋熬嘅湯底真係熬到好入味啊！除咗拜一，每一日佢哋5點半朝早一直開到1點半下晝。如果 weekend 嚟嘅話，你絕對好難揾到位坐。除咗食麵之外，記得要加啲料，因為真係好食嘅。喺呢度除咗佢哋湯底同埋料靚之外，最重要嘅就係佢嘅秘密武器腎包啦。細個嘅時候嘅粉係好幼啊！呢度最正嘅嘢就係辣椒啦。除咗呢兩個地點，喺市區入邊仲有兩個特別嘅地方，其中一個就係喺太平摩後邊嘅，叫做 Plaza Perbandaran。一入去你就會睇到喺大門口嗰度有兩檔賣阿崩巴利嘅，呢一檔係我專門最中意嚟買嘅，因為佢嘅阿崩巴利真係好香脆，味道方面呢唔會太甜，仲會食到少少嘅椰漿嘅香味。但係記住要趁熱食，如果賣凍咗之後就冇咁香脆噶啦。呢個市集呢其實有2層，喺樓下呢大多數都係賣生果、賣花或者家庭用品或者蔬菜。喺第2層呢，其實係有一個 food court 嘅。喺呢度呢，大多數你睇到嘅都係本地人，好少會睇到遊客嚟呢度。本來想介紹俾大家喺呢度我最中意食嘅咖喱叻沙，但可惜今日冇開，所以就去咗呢一檔啦，食佢嘅椒蛙炒麵同埋佢嘅炒粿夾。
喺呢個檔口隔幾間有一個專門賣豆腐花嘅。呢一檔算係太平嘅 hidden gem， 好少人會同你講嘅，因為識食嘅人都知道嚟呢度買。佢哋除咗賣豆腐花同埋豆漿之外，仲有賣自己做嘅豆腐。點解佢哋咁出名呢？因為佢哋係冇用石膏粉同埋防腐劑嘅。我自己就比較中意5合1嘅豆腐花，因為佢哋加咗大量嘅涼粉、綠豆、紅豆、花生同埋白果。佢嘅豆腐花呢又夠香滑，真係好似食緊棉花糖咁做，好腍好 light。除咗呢個市集，另一個就係大名鼎鼎嘅那魯麥登啦，好多遊客都會去嗰度嘅。上一條片我喺呢度已經介紹咗幾個喺呢度可以揾到嘅美食，比如呢個玻璃蝦、魚蛋粉同埋 ice 咖醬，仲有一個係中午先會開檔嘅Nyonya Kueh啦，呢一檔係絕對需要試嘅。所以呢一次我會再分享多幾檔，如果你嚟呢度可以試嘅食物。第一檔要分享嘅就係呢一檔62號嘅雞粉啦。呢一檔係我哋屋企人每個人都中意食嘅雞粉，佢哋已經開咗30-40年嘅啦。雖然表面睇上嚟係平平無奇，但係你試過咗之後你就知道佢好食噶啦。喺佢隔離就係另外一檔出名嘅63號炒魚蛋粿條啦。呢一檔係大概1995年左右咁樣開嘅，而家已經有30幾年。比起前邊78號嗰檔嘅話，嗰檔就比較耐啲，係我阿婆嘅時候開嘅。如果要比較味道嘅話，78號嗰檔佢嘅味道係比較淡啲，炒到比較香啲。呢一度呢，佢就炒到比較乾啲，味道比較重啲。但係到最尾都係睇個人嘅胃口。對於我嚟講呢，兩檔都係好食嘅。喺呢度我又要介紹另外一檔撈字號嘅 Mee Rebus 啦。其實喺太平有好多檔口都係賣 Mee Rebus 嘅，但係唔係每一檔賣嘅都係好食嘅。呢一檔嘅 Mee Rebus 嘅湯底係比較稀啲，冇咁結，但係佢嘅參包係最正嘅，因為加咗佢嘅參包之後，成個 Mee Rebus 食出嚟係完全唔同樣嘅味道。除咗太平市中心之外，其他地方比如後朗、善邦，或者而家我要帶大家去嘅布加森，都係本地人中意去嗰度食早餐嘅。如果我嚟到布加森呢，我一定會嚟呢一檔食佢嘅福建麵，或者佢嘅福建撈麵。個蝦嘅味道好重，好香。雖然呢個檔口開咗仲未夠5年，但係佢哋嘅湯底真係有 standard 嘅。比如呢個蝦麵嘅湯底，佢哋煮到真係好鮮甜，絕對冇腥味嘅。除咗食麵之外，喺呢度仲有好多嘢你可以試嘅，比如布布喳喳、涼茶、經濟米粉、鹹煎餅、油炸鬼、芋頭糕等等。尤其是係呢一檔炒粿格啦，呢一檔炒粿格已經開咗大概有20-30年噶啦，而家係傳到第2代。以前布加森係有2檔嘅，而家就剩翻呢一檔比較出名、比較好食噶啦。如果你係拜6禮拜嚟嘅話，你就會睇到好多人喺呢度排隊打包嘅，我就係其中一個啦。喺布加森巴沙嘅隔離，其實仲有一個 food court 嘅，喺入邊你都可以揾到好多美食，比如有賣Nyonya Kueh嘅啦，賣薄片嘅啦，或者賣炒麵嘅，或者可以試一試呢一檔咁多人排隊嘅河粉。今日我所介紹俾大家嘅，只係呢啲早餐地點入邊一啲我比較中意食嘅。其實喺呢度仲有好多美食等緊你嚟試。好啦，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，多謝大家又陪咗我成日啦。記得俾我少少嘅鼓勵，like 呢條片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如果身邊有人要嚟太平嘅話，記得分享俾佢哋咯。